賽過啊，睇睇澳門賽事先啦，我哋頭嗰幾隻喺晒前邊。第四場啊，2-3班咧跑1350米嘅，相當之好睇嘅。第一隻恩典先啊，實而不華。啲馬你睇唔慣嘅，好似腳緊緊咁嘅，狀態冇得定。風神啦，一對睇晒啊。聖拉格、風神一對同馬房都大家都撳到實嘅啫。計馬就風神贏開個勢嘅吓。係當然啦。啲馬雲亨通都唔錯嘅個狀態。搞1350 1300佢贏過噶啦走先啊，馬房有勢啊！嗱，呢隻馬試閘係相當之靚。馬房有勢啊！即係唞完見佢試閘埋門，試閘都冇外閃喎。沙圈有冇睇啦？恩典。今季佢贏聖拉格嗰場話贏得險，但係個勢佢都係食住隻聖拉格嘅，食住佢啊嘛。係咯。咁但係呢場就唔知道聖拉格定係風神啦，照睇就應該風神嘅吓。恩典。今季恩典都贏得長噶啦，上次都跑第二。再贏聖拉格啦。2號惠海先鋒，隻馬其實你睇佢狀態，佢又冇咩點走樣。啲問題就係跑1350嘅啫吓，因為呢隻馬似乎即係你無論你睇佢喺英國啊或者嚟到澳門，都係真係專攻短途。專攻短途。好啊，你心出一對，先睇隻3號馬風神先。上次都犀利喎。上次由頭放到尾。由頭放到尾翻嚟，不過嗰場1600嚟嘅。你贏福林咪嘢少噶嘛？係啊。上場我甜晒噶啦，上場呢場點咧？好似雅氣咁喎，點樣？咁雅氣都算對得你住，有翻第3。好啦，4號聖拉格。聖拉格。計馬就不及風神嘅。風神始終係贏開噶嘛，今季好準同埋個演出。聖拉格都今季唔算跑得多，跑4場咯，今日都係到依家為止。聖拉格今場出一隊，起身馬房。但係睇個賽績咧，聖拉格咧個威力就大過1050喎，即係1300米，而家多50啫都係。睇下呢隻啦，5號馬運亨通，個個都想馬運亨通啊！加多50應該係問題不大嘅，贏係贏過13，即係13嘅。2月中嗰場後上翻嚟跑到第4咧，輸個半馬位俾隻安南福星嗰場都好犀利喎，拉斯嗰下。因為安南福星真係太犀利，9優元可以咁贏。講得少啊！咁啊，今次馬運亨通啊跌翻20磅，咁啊磅位嚟講就近翻去贏馬水準噶啦。6號馬興盛，成4個月冇跑咯，接近。睇住個背脊，咁耐冇跑啊！今次執個大外檔，12隻馬跑到最外都幾蝦人喎。同埋佢上次跑完之後再上陣，即係報名都係腳有事。呢馬嚟到澳門一出即贏咧，即係諗住佢可以扶搖直上。係咯。因為佢喺澳洲即係3級賽都跑過場第3噶嘛。但係即係有時我哋都係嗰句，有啲太過好賽績嘅馬啦，
嚟到澳門真係佢未必話真係前途似錦啊！咁呢隻興盛就係一個好例子，好有濠江進區。我跑翻沙地個威力啊大啲嘅。OK 嘅，今季雖然話未贏過，但係佢都叫做上個名啦，係咪？枕住搏噶啦，馬房都守齋好耐噶啦。但係2、3班佢又冇乜優勢嘅。係啊，呢個真。佢今季跑第2嗰場1300都要輸俾森林鳳凰。森林鳳凰照佢擺呢度就唔夠砌啦吓。但佢而家就暫時嗰個位置係大熱喎吓，留意下啦。任可行呢隻係點咧？前仗係贏呢個路程嘅。上次係輸咗嗰個爛地，輸俾爛地王啊，勁有利。但係而家就2、3班咯，睇下即係佢同對手嘅比較。但係佢都係起緊嘅馬嘅，即係我覺得呢隻馬又唔可以話太過睇小佢吓。任我行，暫時係8號走先大滿3倍，哇！但係今場位置好均勢喎。你冇計啦，康進區大 Win 17，馬房同埋騎師配搭咁啊，今晚跑到而家為止係咯，有晒勢頭啊！鬥志如虹噶啦馬房。咁你哋都拿到個主題啦，再賽前節目都個個都即係馬先頭就跟騎師小文樂冇啊，因為你其他傾啊，其他揀唔落手。即係好嘅，而家兩大馬房鬥法嘅時候咧，足啲啊！係啊，你一場我一場啊嘛，啱啦！你一場我一場，你入跟到上去，咪好似搭火車咁，搭火車啊，搭到目的地都可以，搭個單車尾都好啊！係啦有時買10號啊！有時都要睇下啲數據嘅，有時真係冇得嚟超群能量，超群係哇！你真係佢排3檔117磅， 3檔，真係佢係咁放係咁放。佢係靠放噶。啊！你跟不過佢啊真係跟唔到你2、3班就問噶啦。即係佢擺明就卡士就輸晒俾你嘅。但係今日咁嘅形勢啊，啱晒佢跑嘅。但係你呢場快馬都多噶，惠海先鋒嗰啲快啦，風神其實喺你隔籬佢都係可以頂住你，咁變咗冇乜優勢嘅。豐滿就呢隻又係失望啲嘅啦，不過跑場咁多，唞好耐嘅咁就。佢3月頭到3月中都操練紀錄空白嘅。佢左前腳不良於行，3月2號報咗名退出咗。咁其實佢初出夠膽冚安南福星，其實都好犀利。佢初出有飛嘅，即係自視甚高啊，但係冚唔到啦，真係。自視甚高啊！豐滿就咁啊，大滿呢仲係隻走先3.2，位置係20蚊起步，但係位置濠江進區大熱喎，18蚊起步喎。好，睇埋呢一隻啦，12號馬北方英雄啊，北方英雄整個10檔去嘆下。佢係唔夠個質素唔夠啫。質素唔夠，同埋佢跑法就係好被動。即係次次撲上嚟嘅時候，佢都係已經差唔多對方到連佢又近嘅喎，又到位先上嚟啊！咁咪睇派彩咯。係咯，好過啦吓。第7場跑第1名就3號嘅蒙地吉多，獨贏217蚊，位置44個半。第2名就係1號嘅馬可高飛，位置14個半。第3名就係2號新朋友，位置18個1，連贏派226個半，三重咗4328蚊。13嘅位置 Q 呢就125個半，23係124個半，12就得41個半嘅啫。孖寶正獎1077蚊，安慰獎啊，差唔多啲數字，不過得17個1啊，都係有7有1有0咁喺晒度，又係得3個數字啫嘛，零頭差得遠零頭，又係咁巧啊，有107 107咁喺度啊，得個零頭。好啦，2分鐘要揀馬呢場賽事。要揀馬咯，我要翻隻馬運亨通啊！咁啊，因為呢隻馬跑翻沙地，前一次105米咁短，佢都可以即係撲上嚟咁近嘅。走先恩典159，唉，慘啊！呢個難題一等你。揀剩隻風神咧，我真係頭痛。你要唔你要唔怕？你唔怕？唔怕。
唔係啊，而家有隻馬有得搏噶，任我行。藍燈着咗噶啦，事前我揀咗風神，清一不過而家清佢先真係冇人會話你嘅，其實轉啦，要任我行。係啦。呢場我哋揀咗咧1號、5號、8號、9號嘅。咪仲有1分鐘時間啦。因為任我行極有可能真係上次個地唔啱佢跑，轉翻沙地佢係仲有啲進展就可以諗下。我影住隻3號馬風神，杜西奧頭2場啊跑第3嘅，10號就係隻超群能量，3檔嗱呢起步場我哋係揀咗1號、5號、8號同9號㗎吓。 1589。馬運亨通啊，咁呢隻馬咁啊中意佢就即係1050米都可以追，咪130照計仲好跑，狀態好啊，因為2、3班呢隻馬基本上冇問題。係狀態好。啊呢隻超人能量係可能嗰個輸咗少質素啦，但係跑法勝在主動。但係而家就係話同披繩嘅馬亦都唔少，咁佢可能冇咁易放噶啦，即係放得到都應該會斷嘅，估計佢濠江進區啲都係自由淡定嘅，都驚驚地。喺呢度又係冇乜優勢咯，睇落。講下講下又好似夠鐘噶咯喎，差唔多啦吓，咁啊大熱門去咗就都係嗰隻走先。馬房騎師今日都有個勢響度，但係隻濠江進區個大熱位置地位仲係保住，紅燈就起啊，紅燈着咯。好啦，咁啊呢場賽事幾有睇頭噶，第4場就2、3班跑1300米賽事，去到集商嘅馬匹啦，咁啊已經係見到咧就哇啲走先啲馬入先啦，咁啊其他馬匹咧就仲係響嗰個空地嗰度，逐隻拖埋去啦，咁啊走先就入咗閘噶啦吓。好，惠海先鋒，咁啊第2匹馬準備入閘，其他馬匹陸陸續續亦都準備拖埋閘商度啦，咁啊包括咧就1號嘅恩典，好啦拖埋去就即刻拖埋閘商度入埋，北方英雄啊、超群能量啊，咁啊仲有嗰啲就咁啊興盛啊亦都準備拖過去啦，北方英雄順利。然之後咧就興盛，興盛入埋，再入閘馬匹有馬運亨通，咪跟住係豐滿就嘅，怪怪地順序入晒閘，咪而家見到超人能量，咪爭少少，好啦打隻個身，咪重新兜圈，再重新入閘。超人能量準備入閘，咪後邊隔籬嘅聖拉格都唔等噶啦，好啦，聖拉格順利入埋，超人能量檔位就唔錯嘅，睇下點樣放法啦。跟住再入閘馬匹濠江進區，順利任我行，咪同埋隻風神。好，任我行未得住，好啦，重新兜圈，我哋入埋之後咧就仲有隻風神，好啦，再入就風神啦，風神都入埋啦，咁啊第4場賽事2、3班跑1350嘅賽事啊，隨時準備。準備啦，又冇錯啦！一出閘嘅時候啦嘛，已經見到任我行啊、超宏能量啊，同埋聖拉格已經唱咗出嚟嘅，恩典亦都唔錯啊！手掌第3豐滿就咧，亦都外檔啦，慢慢片埋嚟噶啦。咁啊，跟住先係再見到啊嘛，另外咧任我行啊，大約跌到第4位度，然之後拍住咧走先，出閘都相當之快。馬運亨通啊，拍住濠江進區大外檔嘅惠海先鋒，跟住咧先係見到呢個風神，後邊嘅馬匹北方英雄包晒落尾咧就嗰度興盛噶。咁啊，大約跑咗400米路程左右啦，咁啊前年嘅馬匹超宏能量咧佔先半個馬喺度啦，而咪恩典上到嚟第
位啦，咁啊豐滿就咧響第3位，外檔有隻聖拉格啦，拍住咧中間嗰隻就走先之後內檔又冇人打一邊啦就咁啊吹咗隻馬咧就跟住貼欄嘅，入邊中間外檔咧有隻惠海先鋒啦、風神啦、北方英雄同埋隻豪江進區，豪江進區之後咧咁啊先係再見到啦，另外啊包晒落尾嗰隻就興盛嚟噶，好啦咁啊向啱啱過咗6米段柱啦，咁啊向住直路進發啦，見到前面嘅馬匹咧就恩典啊搶咗出嚟，豐滿就守住響第2，任我嗰隻聖拉格就扯咗外檔啊蝕咗啲位，咁啊走先呢就守住響中間位置，個位置都唔錯啊，咁啊然之後咧後邊呢先係見到馬運亨通啦，咁啊任我行啦嗰扎馬啦，好啦拉士最後直路200米路程啦，恩典仲係佔啲些少，但係聖拉格啊同埋入邊呢內檔啊走先啦，走得唔錯啊，馬運亨通亦都響外邊，後邊仲有一隻北方英雄殺緊上嚟噶啦，拉士最後做到100米路程，而家見到聖拉格呢已經傳咗上嚟噶，北方英雄一步兩步隨時過到噶啦，冇錯啦，個鐘之前北方英雄第1、第2名聖拉格，第3名走先。都有爆冷啦！咁啊，北方英雄獨贏係12號馬就係45倍嘅，橫掂都係啦，爆咗北方英雄好過。 4搭12嘅連贏位就400倍啊！哇！首先係跑第有3咩，辦法啫？係嘛？你放到散晒啲後上馬咪嚟咯，你都估風神咁，佢又嗰隻啊，即係所有嘢你頭唔頭痛咧？真係咁啊！但係而家整到隻北方英雄添。嗱呢度都好正路噶啦，恩典啊、走先啊，哇聖拉格、馬運通後邊，嗱而家都仲未入鏡啊北方英雄。咁隻風神去咗邊啊？哦，爆大冷啊！你有兩隻你好頭痛嘅呢啲，所以費事揀風神我諗。一隻30倍，一隻45倍。北方英雄啊！最冷門嗰隻就45倍北方英雄。大熱門就走先，挨住響嘅第3，真係捱嘅啫喎，諗唔到。好啦，後邊啲馬都追唔到就啦，馬運通我跑第4啦。聖拉格啊跑第2，哇今季枕住跑第2啊聖拉格。呢個第2嘅豐盛啦，呢個第2夠皮啦，呢個第2嘅豐盛，買佢揸長㗎，30倍嘅呢個。Q 嗰度豐盛，好啦，輸俾呢隻冇得講啦，北方英雄啊林海喎。見到林海真係又愛又恨啊！呢隻搞掂啊，肥仔水啊！係佢吸收咗龍門飛甲嗰個經驗啊！哦，係啦，今場慢慢上啊！嗱呢隻都40打咗折頭啦，老平都45倍啊！冇咗打咗5折啦，佢得45倍啊！呢度透出咗就中間恩典啦，外邊上緊嚟聖拉格啦，入邊就係走先。不過我真係諗唔到恩典冇晒，個勢幾好啊，個位又靚啊，諗住都有噶啦。北方英雄大外檔。但係又諗唔到北方英雄嘅，即係聖拉格你都會諗下嘅。但係北方英雄諗住，呢啲馬又難跑，又好似蝕底咁樣，陰陽怪氣嘅都係。哇！啲位置都非常之好分啊！咁我睇下第4場嘅暫定派賽先啦。跑第1名12號馬嘅北方英雄啊，獨贏係派499個半，位置係派100，位置係派125個半嘅。跑第2名4號馬嘅聖拉格啊，位置係派110蚊5毫。跑第3名呢係9號馬嘅走先啊，位置係派19蚊，連人位4搭12係派4252蚊啊。3重彩12號、4號、9號係派28,361蚊。跑第4名5號馬嘅馬運亨通。頭馬跑出嘅時間1分21秒4啊，頭馬贏2馬半個馬位，第2人第3一又4分1馬位。林海今場就發威啦，又係冷門嚟嘅，50倍接近。北方英雄啊！好啦，翻嚟復榜。睇翻全場重播先啦，咁啊仲有時間啊！今場放頭嗰啲就聖拉格起步都快喎，好快，今次有啲快。
不過你馬時快時慢嘅，唉，冇得計啊！講真係。係咯，有時好快，有時呢部屹立不動都有試過好多次啊。而家對馬擺喺前面走啊，黐欄嗰匹咧就係隻超雲能量啦，咁啊守住第二位咧就係恩典啊。恩典個位好好，豐滿走得好其快。實走先個位係靚嘅，走先跟住喺第四位搏後上遮擋係咯。咁啊走先而家喺第四位啦，外哇邊嗰隻係聖拉格嚟嘅。聖拉格個位啊，真係又即係有蝕係嘛？呢度北方英雄都仲喺尾二位置嚟嘅。咁長咩贏到咁，真係聖拉格幾外檔，但係北方英雄仲愛佢安仔睇下，係啊仲愛夫咁愛都係一樣愛係啊。喺外檔產有。呢個時候我淨係睇到一隊嘅啫，一隻係恩典同埋一隻就走先，個位應該係最靚係佢嚟。攝入去裏邊啦，走先。跟住諗住後勁好嘅馬萬亨通啦，都嚟緊噶啦。哇！最後200米諗住聖拉格贏得啦，仲有鏡嘅。咦，而家見到影啦！哇！北方英雄。我都知道聖拉格頂佢唔住，頂唔住噶啦。你睇啲步韻係咪係咯？哦，即1號唔知係咪有事咧？見阿黃信峰拉士都係，好似個身食唔到落去咁喎，係咁騎下騎下咁嘅啫喎。好啦，咁啊準備影頭馬相。好，影頭馬相，北方英雄。都幾大進步喎！即北方英雄可以喺呢一場度贏到馬。不過呢啲都係時價波，呢啲嘢真係老實講，贏親都冷門嘅，就係咁巧。第4場澳門賽事派彩作實嘅，跑第1名12號馬嘅北方英雄啊，獨夜派499個半，位置係派125個半啊。跑第2名4號馬嘅聖拉格，位置係派110蚊5毫。跑第3名呢9號馬嘅走先啊，位置派19蚊，連贏位4搭12係派4252蚊啊。三重彩12號、4號、9號係派28361蚊。位置 Q 派彩啦，4搭12係派1068個半，9搭12係派174個半嘅。4搭9係派133個半，孖寶派彩啦，正獎4搭12係派2346個半嘅，安慰獎4搭4係派94個半。新加坡就跑好地咯吓，草地係啦，好地轉好地啊，因為佢轉得好快嘅。場地及時轉好咁啊，精彩呢場就出馬少啦。3歲馬挑戰賽嘅頭關係咯，出馬少少7隻。1200米草地，賽績啊相當之好啊！呢7隻都唔使講到執晒嗰隻動啫，很簡單。跑7場贏7場啊！暫時咧所向披靡。新加坡7場贏7場，未輸過，未跑第2啊！因為魚貓又係未輸過啊！魚貓又係，魚貓狀態就好 fit 啊！頭先睇佢即係嗰個神操狀態。寶貝。呢隻動力愛蘭咖啡嚟嘅。哇！2隻未輸過嘅馬得2倍半。不過如果你話睇1號咧，很簡單咧，跑啲賽事水準質素就高啲。係啊。咁啊，嗰隻魚貓3班同埋最叻就黑蘭之師嗰場，全場得3隻馬跑過當地嘅3級賽事嘅，咁啊很簡單啦。海撒啦，同埋隻愛蘭咖啡。講晒得7隻馬都冇講噶啦。就緊跟嗰個賽績得噶啦。1號仔面倒熱到就甩晒手噶啦。1號喺度飯都未話執晒3個份零舍質喎，但係冇辦法啦。呢對 Q 呢對馬咁突出嘅賽績，兩匹馬都未輸過嘅，2倍半 Q，
直唔直播咧就真係自己諗啦嚇，真係。未輸過嘅馬好恐怖嘅，係啊你，真係唔知㗎。可能佢今場有一隻輸嘅喎。可能咖啡跑嗰場三級賽去馬拉嗰邊跑咁但係十幾百萬杯嚴格嚟講，係嚴格嚟講一號係輸過嘅，不過佢唔喺新加坡輸。喺新加坡係啦，但係你三號真係未輸過喎，暫時3回輸過嘅係。係咯。啊！呢隊馬點表現啦？咁場7隻馬都觀賞價值高啲喎，後注價值不高，老實講真係。1號13蚊，咁你依家係博大霧咯，呢隻博大霧係啦，飛晒啲熱門，飛三間晒後邊，有人咁買㗎，有人咁買㗎有冇所謂。燒冷做噶嘛，好硬淨喎，莫雷拉呢隻1號。行下水啊嘛。冇嘅跑馬冇話贏緊㗎嘛，但係位置咧，如果一入嚟咧，就全部都唔使諗噶啦。大家都明白冇話梗有。阿大師傅喎，隻1號就啲分啊高晒啊，105係分。啊，很簡單咁啊！大師傅頭先已經7倍 win 啊，係啦，冇㗎，佢飛1-3嗰啲雞仔住有乜所謂啫？咁啊係，睇下點個心態咯。咪咯。時間差唔多夠噶啦，咁啊，當地嘅3級賽1200米出馬就7隻嘅啫，少少出馬少少7隻。睇翻隻1號很簡單，就近幾場都係孭最重孭54公斤嘅，今次係孭57。今次係重，但係今次係相對嚟講話平磅，大家都係孭57，因為佢又冇蝕底嘅，分佢着數。係啊，都賺晒分㗎啦已經。係啦，最緊要同歲數。冇錯啦，大家都孭57公斤，同歲數係啦。分佢係最高嘅105分，最低分嘅隻娃娃臉啊54分嘅啫，話爭成一半都唔似。撇開1搭3同1搭5個連贏位咧，其實其餘嗰4範都幾好分㗎。係啊，哇！好啦，入閘啦，咁啊睇下點跑啦，欣賞啦，唉，欣賞。魚貓就依家變咗大熱門喎，魚貓。好啦，入閘啦，見到呢隻娃娃臉。娃娃臉印地獸搞掂啦，出馬7隻跑呢個1200米短途，咁啊再嚟見到係愛蘭咖啡、魚貓，入埋閘，印地獸搞掂噶啦，咁啊剩翻很簡單同埋寶貝搞掂埋，很簡單入咗噶啦，凱撒同埋很簡單最後閘啦，第4檔。好啦，入埋閘，新加坡第8場賽事呢，就3級出嚟嘅，當地跑呢個1200米噶短途1200準備啦，出馬7隻嘅啫，出馬少少。好啦，起步嘅時候咁最快就我當凱撒啦，中間好輕鬆啦，見到嘛寶貝喎，第3位上嚟見到魚貓，第4位反而留翻獎外檔呢，就見到咁很簡單，拍住裏邊呢，就咁印地獸嚟，暫時比較後少少，就會係愛蘭咖啡啦，包尾就係娃娃臉嗰度內檔咁，台馬都係6-7個馬喺度啫。好啦，跑咗呢個差唔多200米零到程度啦，前邊呢就中間呢就係撳一出放出頭寶貝，但係對面頂住佢入邊唔俾佢埋嚟就魚貓，第3位就凱撒，第4位呢見到呢就一對馬印地獸啦，中間亦都係使到食威就係咁啊，很簡單嚟嘅，一對馬包尾暫時娃娃臉尾包尾暫時愛蘭咖啡都騎緊啦，咁啊佢哋放頭馬都係成8個馬開噶啦，好啊開始轉呢個600米入最後直路，前邊內檔就魚貓開始放快加快步出，中間呢就係寶貝掹出外檔衝呢就凱撒啦，咁我亦都係見到很簡單都賴到外檔衝噶啦，後少少暫時先到娃娃臉上嚟少少內檔出翻住呢隻印地獸，暫時包尾愛蘭咖啡走勢麻麻地啊，好啦到到最後200米莫雷拉很簡單外檔有一騎就浸聲就首先越過咗裏邊嘅魚貓，第3位拿住印地獸，第4位就打嚟麻麻地啦，5個嘅娃娃臉愛蘭咖啡冇威脅噶啦，最後100厘米收姜贏得好很簡單，但嚟過嚟馬位很簡單跑第2名就係魚貓，第3名即係印地獸啊，操兵咁翻嚟啦1357單數，分出勝負啦！哇，邊有2倍半啊？得15蚊啫，條 Q 純欣賞嗰啲都欣賞啦，條 Q 15蚊，會齋推嘅啫喎，拉士200米浸聲啊，騎2步已經有啦，冇啦，啲分就高晒，兩隻未輸過馬冚喎。好啦，翻嚟睇下我哋第5場嘅晨早片啦。第5場係4-5班跑1050米，中國紅跑翻呢個班呢，佢就有得砌噶啦
今次係初戴眼罩啫。龍捲風唞完試習功夫做到足㗎吓，咁啊今次初跑沙地，喺沙地度謀求發展啦。後突破，爆寫爆寫都係唞完一輪，今次啊頂咗外檔，係驚呢度啫。肥表哥近期就幾好嘅，咁啊但係喺草地硬係贏唔到，咁啊試一試沙地啦吓。轉下啦，都有轉下啦。沙圈有馬出嚟啦，睇下隻初出啦，初出執到寶，暫時哇熱晒中國紅喎，斬斬下兩鋪都冇一，定噶啦。8.5嘅啫。睇翻呢個班，尤其摩加里嗰啲號召力係咪先？馬房亦都有馬贏今日啊！執到寶，你睇佢腳法同背景，佢就唔係一隻短途馬嚟嘅。咁啊，而家就隻馬就仍然好生，都要俾啲時間呢隻都未執到住呢場應該計嘅進度同埋狀態啊。 4號啦，龍捲風跌咗47磅嘅喎，風嗯有啲隱憂喎，有啲隱憂啊！受唔受咧？跌咗咁多磅啊！如果得翻1029磅嘅啫喎，今季就跑唔多啊，佢跑2場嘅啫。休咗2個半月，頭場第一場就火拼啊，火拼嗰啲福家王啊，12月中嗰場。翻嚟輸少少。嗰場臨場都信心十足嘅馬房啊，3倍嘅磅。單睇馬又唔覺得佢瘦，但係問題呢隻馬只係上陣2次，你又唔知道隻馬本身嗰個即係所謂個體重應該係咩標準啊？係就係而家最大問題。傾城嘅狀態都幾好嘅，但係就係質素有限。但係今晚啲質素有限嘅馬表現幾好啊，會唔會呢隻又嚟啦？雖然我唔信啊，即係傾城應該就麻麻地嘅，計個實力實力係啦。睇下隻灰馬，太陽歡騰，太陽歡騰都有啲飛嘅，我就麻麻地，你哋點睇啊？我都麻麻地呢隻都。由1月初後上翻嚟跑到第2嗰場，我孭住131磅嘅，咁呢次係孭住125磅，有個好檔添，2檔。7號啦，安心樂，連續跑2場都麻麻地嘅。雖然話初跑沙地，但係都唔信佢會有咩變得去邊嘅。犀利喎，變得。可能就會輸近啲咁嘅啫，已經好好噶啦，唔會贏得啊。8號啊，戀一勁力，上季佢係贏咗2場1050，今季一路嘅表現呢都係好似起下就起得唔係好夠咁啊，即係嗰個灌注力又係好似麻麻地。都休咗成2個月先再跑。係啊，同埋有頭冇尾都係改變唔到呢樣嘢。聯一勁力暫時25倍，睇下9啦，香港好。信心都唔夠，哇！香港好真係變咗1050米專家，前仗14檔都係咁贏，犀利。咁但係而家呢度夠唔夠呢紮馬砌呢？好似搏到盡都係腳嘅啫喎，如果咁睇，睇唔到。
再睇10號爆寫，爆寫雖然話唞完啊，但係隻馬真係心火幾好啊。不過今隻頂咗出去出邊，咁啊又吃虧啲噶啦，頂咗出去。都係要搶噶啦。咁但係沙地喺出邊咧，就其實即係都某程度上就冇話草地咁慘嘅，有時仲會唔食沙咁就會 OK 嘅。肥表哥重多10磅，馬匹體重。繼續要信嘅咯，我頭先走先跑到最曳都有第3喎。係啊，係嘛？即係你肥表哥唔好話今日咁嘅形勢啦，就算馬房唔係咁嘅形勢，你都要留意住佢嘅。因為佢最近係擺明係拼個明白咁，拼咗2場草地唔得，咁而家轉嚟沙地跑。仲有一隻擂台等啦，中國紅啊，初戴眼罩喎。跑翻啲4、5班賽事就唔同噶啦，因為早嗰2場啊真係對手太過強。咁但係而家最大問題就會唔會又係即係摩加里嗰啲魅力啊，熱到咁，號召力啊，係咯。咁但係你又抵佢嘅喎，如果你睇翻嗰隻白玉駿馬，白玉駿馬咁都可以贏得到啊！哦，中國紅有訪問咁啊正啊！訪問啊，練馬師摩加里嘅，係咯，聽下先你要。好啊。In race number 5, the leads handicap, trainer Gary Moore has a strong hand with both Red of China and Viva El Jeff engaged. And he joins me now. Gary, good morning. Let's talk about your chances. First of all, Red of China should appreciate getting back to the sand. I hope so, H. He's been disappointing of late. I thought he would perform a lot better on the turf. But I put it down probably that he didn't handle a heavy ground, being a very heavy-shouldered horse. I've put the blinkers on him, hoping that'll spark him up a little bit. But he's gone well into the race, looks well, and I expect a forward showing from him. Viva El Jeff, he's one of the speed influences in the race. Gate 13, I guess a bit of a worry. Oh, definitely. But horses are winning from out there, but this horse has knee issues, and he's a bit of a day-to-day proposition. And from that gate, I think he's only got a very, very, very small chance. You're currently having a great tussle with Alan Tam. You're looking for 6 Trainers' Championships. It's been a great battle so far. Oh, definitely. It makes the season a lot of fun, and having a battle with MC, he's a very good trainer. He's got great backing, like I have from our owners. I've got a lot of young horses to rely on at the back end of the season, and I expect to be very close to the money again. All the best with Red of China and Viva El Jeff. Thank you very much, H. Thank you for having me on the show. 認為爆死喺出邊就可能就發揮得冇咁好噶啦如林精英加大眼罩，今隻初摘嚟添，如林精英熱咗場身噶啦上一場都唞咗好耐先再跑啊。係咯，咪熱身。咪減咗好多分添噶啦，如林精英就。咁但係隻馬整體嘅狀態都唔係話咁好啫，我覺得啊。咁啊，而家仲有8分鐘時間啦，我哋休息一陣翻嚟揀馬。好啊。想全方位得到澳門賽馬資訊，無論係各場排位、馬匹資料、大細分析以及賽後結果等等，通通都可以喺以下嘅報章睇得到啦。
la mer qu'on voit danser le long des golfes clairs. 每日24小時，迎接世界各地旅客。我哋一直與澳門同步高速向前，噴射飛航，為澳門啟航。唔想錯過自己喜愛嘅馬匹出賽，好多馬迷都用緊出馬通呢項服務啦。出馬通會通過電郵或者短信通知你喜愛馬匹幾時出賽。喺澳門賽馬會嘅網頁仲可以睇到出馬通熱門馬匹嘅走勢添。出馬通掌握喜愛馬匹出賽，為你帶嚟好運，快啲嚟登記啦！登記熱線66016878，詳情可瀏覽澳門賽馬會網頁。Art that is the ultimate expression of craftsmanship. Captivating. Innovative. Art that expresses a new way of thinking. Beautiful and unmistakable. We call it the art of progress.好啦，睇睇呢隻最後出嚟喎，動力啊！而家先出嚟啊，睇漏咗佢嘅。好啦，所有馬匹都睇齊晒噶啦。哇，幾靚隻中國紅，揀咗先啦我。南港動力都係會短啲。安仔攞咗2先，睇咗派彩先啦，因為好啦，睇派彩先啦。第8場。跑第一名1號很簡單，獨贏12個9，位置10個01。第2名啊，3號遠貓，第3名5號嘅印地蘇，全部位置10個01，連贏得15個7嘅啫啊！3重彩有62蚊啊！13位置 Q 10個01， 15就係27個半，35 50蚊0毛。孖寶亦都有啦，正獎155蚊，安慰獎127。係孖寶分嘅，孖寶分少少，都好簡單。計啦，位置 Q 10個01。好，開上去集商噶啦，好啦，肥表哥咁安心落啦，咁啊，另外就傾成2度啦。安仔打咗隻2啊，揸2啦。肥表哥狀態都幾好啊。我播去9啊，香港好。29指紋啦，慢慢睇下先啦，大把時間啦。3分鐘係，唔使急。真係做咗1050米專家，等，誒，中意咩文東？揀咗咩啊？29啊，29啊，點人揀咗隻專家？香港好，我揀隻6，太陽歡騰。 269 4同11嘅啫，睇落乜肥表哥靚，要肥表哥269 11。竟然放棄咗呢場，我哋揀咗269 11。擺低咗隻龍捲風，冇辦法啦，多馬揀乜都話，你中意你又唔揀，咁點啫？或者中國紅啊嘛，中國紅你使驚冇人揀咩？你驚冇人揀，你留低佢啊嗱！我飛咗肥表哥，我都要翻中國紅啊！驚㗎，驚，算啦，揀唔到咁多㗎啦，有時啊冇辦法。咁計馬都要揀嘅，中國紅就咁我是但一個都會揀㗎啦。實有人揀㗎呢啲邊啊？大窿嚟㗎嘛，補咗先啊嘛個窿。好啦，藍燈着咗㗎啦嘛，所有馬匹到齊響閘前㗎啦。
大約仲有1分鐘時間就會開跑呢場賽事。大熱門就係2號馬嘅中國紅啊，21蚊嘅獨贏。大熱位置係11號馬嘅肥表哥喎，14蚊起步到18蚊嘅。啲馬突然開上去啊，真係好靚。初配史文樂嘅肥表哥就咁啊，今次有埋檔位之嚟排住一檔，不過好多時都見佢阿肥表哥執到一檔喎。咁好咯，睇佢點樣把握啦。乜都有熱晒隻2號嘅中國紅噶啦，呢隻馬照計跑翻呢個班，沙地佢係贏係沙地嘅。個全線啊，哇！2號中國紅撐落去咧，就大部分嘅熱門嘅連贏響晒身上噶啦。次熱門就11號啊，呢隻肥表哥啊，咁啊今晚即係呢個馬房有勢嘅。大熱連贏就2號搭11號啊，中國紅搭11號馬嘅肥表哥11倍啊。大熱 Q 2搭4嘅話，中國紅搭喎嗰隻龍捲風，而家變咗2搭4添啦，9倍嘅啫喎。4號龍捲風係第3熱門嚟嘅，佢係操得好嘅，位置就肥表哥熱晒啦。不過都差唔多啫，中國紅同埋嗰隻肥表哥位置都差唔多，14蚊到19蚊起步。睇下啦，跌咗47磅，跑成點啊？龍捲風操練功夫做得幾好嘅，3月份2課集都試得好嘅。佢就輕輕唞完。我大熱連贏啊，去翻2搭11 9倍嘅。好啦，大鐘時間夠晒噶啦，咁啊等轉紅燈嘅啫吓。咁啊呢場賽事咧就4班1050嘅短途賽事，紅燈啱啱着咗噶啦。好啦，紅燈着咗，有馬拖埋喺集箱度噶啦，安心樂，咪同埋肥表哥已經準備拖埋噶啦，肥表哥入先，安心樂拖埋就褪2步。肥表哥入咗啦，安心樂亦都入埋，南港動力搞掂埋噶啦，暫時入咗3匹馬，再拖埋去聯一勁力，咪後邊有隻中國紅啊，亦都冇問題，跟住有傾城啦，同埋隻執到寶嘅，傾城搞掂，崔住信有執到寶亦都好順利啊，程長啊，亦都入埋閘。再拖埋去，咁啊香港好，同埋粵星孖寶，咁啊跟住龍捲風，龍捲風搞掂埋，跟住爆寫，咁啊後邊仲有一對啊，灰馬，太陽歡騰同埋隻雨林精英，雨林精英入先，咁啊太陽歡騰再入閘，好啦，太陽歡騰爭少少啊。太陽歡騰，好啦，有拱有台，亦都有埋閘。第5場賽事4班1050嘅短途賽事，馬匹準備好晒啦，黃旗亦都舉高咗。一起步啊！哎呀，中國紅慢一慢啊！而家聯一勁響外檔啊，同埋隻傾城好快脆唱咗出嚟。入邊內檔啊，有嘅香港好啊，亦都唔錯啊，爆死啊！同埋外檔耀林精亦都相當之快嘅。入邊內檔亦都肥表哥啦嘛，跟住先係叫太陽歡騰啊，同埋中國紅，然之後龍捲風，咁啊再之後先係褪下就聯一勁又褪到去中間位置啦。再後邊啊，粵星孖寶啦，南港動力，咁啊然之後咧先係再見到啦嘛，後線包晒落尾啊，咁啊嗰匹啦就啊咁啊越走越褪噶，冇乜反應啦，咁啊嗰隻聯一勁嚟越走越褪啦。好啦，咁啊前面嘅馬匹嚟講啦，爆死啊！同埋越林精英同埋咧就前面嘅聯一勁嚟啊，咁啊都係擺喺前面啦。咁啊中間位置啦，後邊咧就有隻傾城啊，然之後入邊內檔香港好，咪飛出外檔啦，亦都有隻中國紅啊，入邊你見到啦，龍捲風咧，亦都喳臨趕住上嚟噶。貼欄入邊內檔亦都有隻肥表哥響度噶，咪再之後見到太陽歡騰啊，南港動力嗰站馬較落後啲啦，啱啱過咗200米路程啦，越林精英查一聲啊搶咗出嚟噶。呢個時候咧傾城啊同埋外檔嘅中國紅啦，一步一步追上嚟。中國紅雖然慢咗閘，但係外檔嘅走勢唔錯啊，諗反而就傾城啊諗唔到啊，個中段就中國紅第一、第2名傾城，第3名雨林精英都仲係好似捱得住。南港動力啊上得好勁啦，但係真係上唔上到咧就未知啊。諗唔到啫，哇2搭5 12倍，班板 Q 嚟噶。係咯， 2號獨贏就2倍半嘅，
2.5嘅連贏位係12倍，跑第3名邊一隻呢？雨林精英仲係一啦，仲係一定到喎。傾城係真係好狀態，但係真係質素低啲啊！咁佢又嗱，今晚我都話啦啊，低啲嗰啲就成日喺度一路你數落去，今晚啲馬都係。哇！中國紅慢咗一集，抄外檔蝕晒位，都係個贏。好彩抄到出去外檔係啊，㗎。呢只馬大步啊，即係頭先訪問啦，摩計話呢只馬步頭大啊。翻嚟喺外邊啊！而家見到西澳開邊，個勢都贏咗隻5號馬嘅傾城噶啦，係第3、4名比較近啲啦。拉屎係12號馬嘅南港動力啊，哇！隻南港動力好後噶，隻1號御林精英就減咗好多分噶啦。佢同啲北方洋咪一樣咯，又係衝拉少一段。好啦，睇埋直鏡，透出咗就係御林精英啦。外邊上緊嚟黃帽就係中國紅啦，中間啊黑色帽啊白鼻梁嗰匹就係隻傾城啦。哇！隻南港上第三就係好後上嚟嘅喎。係啊，好後啊！不過你馬腳環都有啲問題嘅，冇辦法嘅。一場好一場唔失準嘅係。中國紅整條翻版 Q 出嚟啦，暫定名次2號、5號、1號、12號嘅。即係程場都拉屎都跑第5啊，湧咗一段啊程場。阿摩今晚就起碼啦，起碼。阿肥表哥就有一檔起步都係表現麻麻地嘅。肥表哥。好啦，睇下第5場啊，澳門賽事嘅暫定派賽，跑第1名2號馬嘅中國紅啊，獨贏係派29個半嘅，位置係派14個2。跑第2名呢係5號馬嘅傾城啊，位置係派17蚊。跑第3名1號馬嘅御林精英啊，位置係派22蚊嘅。連贏位2.5呢係派120蚊5號嘅。三重彩2號、5號、1號係派4834蚊。跑第4名12號馬嘅南港動力。頭馬跑出嘅時間1分02秒6嘅，頭馬贏2馬1個馬位，第2人第32個半馬位。最後有2倍半啊，2號掹到爭5毫子30蚊啊！準備翻嚟福榜啦，杜西奧今晚就馬房起孖，呢隻係2倍半，成績都唔錯啦，杜西奧。右邊兩個第3。暫時啊，入過網失福榜啦，準備傾城都加出水準噶啦，跑第2啊，擺大外檔起步都算好嘢啊！因為呢隻馬真係質素唔高，佢真係靠 fit 嘅啫。馬就好 fit 呢個事實。歡迎講啦，杜西奧準備出嚟影頭馬獎。中國紅咁啊，同彩衣嘅祝你好運就響第2場跑第3嘅，都冇揀錯馬噶啦，杜西奧。幫隻龍捲風試閘試得好，都唔騎，咁啊騎隻中國紅啦。頭先正如你話齋，賽前講跌咗幾廿磅都有，係隱憂嚟都係。係啊，跌咗47磅啊，真係隱憂嚟。即係好多時見到唞過嘅馬咧出嚟，應該係會肥啲噶嘛，即係會重翻啲咁。但係呢隻馬跌咗咁多，係好多都係重。杜西奧出嚟影頭馬獎準備。
呢場亦都係摩加里馬房今季嘅第41場頭馬嚟嘅。咁啊，準備影頭馬相。哇！呢匹 D 部嘅配售馬今季都贏咗2場噶啦，已經。係啊，場頭馬係啊，2場都係1050。影完頭馬相啦，中國紅今季第2場頭馬。啊！啲配售馬都頻頻有頭馬見面喎。嚟緊又有新嘅一批嘅配售馬啦。有一批啊？係啊，就快又嚟啊！好啦，近日去翻新加坡嗰邊啊，啲馬都準備離開沙圈啊，見到咧就係12個法拉斯公開賽啦呢場啊，跑1400啊，都係草地賽嚟嘅。好啦，先睇咧第5場嘅正式派彩啦。跑第1名2號馬嘅中國紅啊，獨贏派29個半嘅，位置係派14個2。跑第2名5號馬嘅傾城啊，位置係派17蚊。跑第3名1號馬嘅如林精英啊，位置派22蚊嘅，連贏位2搭5係派120蚊5毫嘅。三重彩2號、5號、1號係派4834蚊。位置 Q 派咗2搭5係派88個半，1搭2係派144蚊，1搭5係派514個半嘅。孖寶派咗正獎12搭2呢係派718蚊，安慰獎12搭5係派1132個半，安慰獎啊仲好分啲。好啦，又要過翻去呢新加坡啦。如林精英甩咗隻鞋啊，左邊嘅鞋甩咗，咁都算有義氣喎，翻嚟跑第3名。啱頂住嘅都係啦。好啦，呢場呢新加坡第9場嘅賽事啊，公開級別嘅賽事呢，跑1400米嘅，出埋12隻。咁啊，今場莫雷拉就騎啲咩先？最好不過啊，都係斬下噶啦。騎邊隻熱嘅啦。上次佢都贏完交沙地，但係草地就都好賽績嘅。跑8場就2邊4批，但就未贏1400嘅，都係贏1200。呢隻就係啦，影住啊，最好不過，即刻俾你睇啦。正頸都係韓嗰隻法拉斯法拉斯係啦，拍住外邊西部飛行嚟嘅綠色袖就。快速寶貝呢就吉隆坡馬國度嚟新加坡發展都幾好，贏咗1邊2、3批都啊累積咗。發型公布真係雙股嚟嘅，跟住見到威剪刀啦，呢匹馬都跑好耐噶啦，轉播賽事開始已經見到個樣上陣嘅威剪刀，好耐歷史嘅呢隻馬。18場 win 喺新加坡嚟知咗係。呢場有百家樂，有百樂，有百事得咁啊，買百啊，買百，好得百啊，係咯，最好不過。呢場馬都幾多馬可以揀得落手喎，都幾混巡嘅呢場。呢場公開賽啊嘛，呢場係啊，呢場馬混巡啲啊，唔係頭先嗰場嗰啲很簡單，冇咁簡單呢場。呢場冇咁簡單，你估計真係。咁仲有2分鐘都要揀馬咯，我哋簡單都要揀。我博嗰隻快速寶貝啊，執內檔夠快。快速寶貝。快速寶貝啊，哥拉里執2檔。有冇得揀？我要隻老馬威剪刀。威剪刀啊！我隻白勒飛西部飛行。西部飛行。冇人要莫雷拉。馬家善保重，你啦留翻。我唔要，我要萊佛先生，我都唔係買人嘅。係啊，啱。要係唔要咯？萊佛先生夠快，佢都係內檔啊嘛。人哋呢係雙股啦，外檔就係無地利樂。咁啊，子文揀9號啊嘛。係啊。OK， 我哋揀咗1289。仲有2分鐘時間。咁啊，轉播賽事嚟到第9場啦，公開班跑到個1400米草地。重科切下草地跑到，而家情況就係好地。跑咗一場黏地之後，就即刻轉好地牌。
伯樂啊呢只紫地三嘅紫衫紫帽，開邊係絕塵。伯樂今次初戴眼罩嘅。佛先生啦，派風賽又交叉嘅，藍衫白交叉。9號啦，我哋有揀嘅來佛先生。先生啦，係啱啱贏完嘅。快啊隻馬！呢只係大熱門嚟嘅，最好不過，但係依家都有4倍。飛起下其他馬，因為都嚟到尾二場咧，好多都審一審啊，都掛捧場客噶啦。即係其實睇翻最好不過咧，其實都係3班賽績嚟嘅啫。係啊，所以佢喺嗰邊新加坡雖然熱咋，但係都好接近噶。23位嗰啲馬匹都好接近，23、28、29咁係咯。8、9兩隻馬都啲飛都逼得好緊噶。西部飛行同埋來佛先生一場點鬥法啦，莫雷拉就暫時贏咗3場今晚啊。頭先嗰場很簡單啊，當然都差唔多執咗半邊咁滯，執咗半杯二嘅，未跑到最高分。犀利啊！跑8場贏8場。呢隻快速寶貝唔係少有嘅馬拉買過嚟新加坡發展，都好快有買。跑得好嘅喎，隻快速寶貝。有一場大賽添，好啦入閘啦，夠鐘。快速寶貝首先入閘順利，跟住見到來佛先生開上去啦。快速寶貝來佛先生派風彩同埋無地利落，4隻馬入咗閘，再嚟就雙股，雙股排一檔嘅擺行個身，好啦擺正啦搞掂，跟住呢仲好多馬喺後邊嘅，見到呢就係法拉斯。法拉斯順利，好啦，跟住見到呢就威展到啦，呢隻8歲老馬都好賽績嘅，新加坡18 win 贏咗累積18場 win， 威展到，哇，再嚟見到呢就係伯樂，伯樂西部飛行都未入嘅，無地利落入咗噶啦。百家樂就未見到，唔知入咗閘未啦？呢個鏡頭見唔到嘅，搞下就係伯樂。好啦，順利，應該仲有外側嘅西部飛行啊，12檔都入嘅。西部飛行同埋最好不過。好啦，最好不過搞掂。係啦，百家樂依家先開上去嘅，百家樂同埋西部飛行啊，係等呢兩隻。百家樂西部飛行，百家樂搞掂，西部飛行我仲有一隻喺後邊啊，絕塵啊，絕塵入先，搞掂。好啦，最後集就係西部飛行啦，西部飛行搞掂埋啦，新加坡第9場賽事公開班跑到個1004米入晒閘啦，12隻馬準備入晒閘，準備格仔旗舉高準備。起步嘅時候咁啊，最快就係中間呢，見到咪百家樂嚟噶，咁啊喺外檔亦都見到拍上嚟呢，就咩來佛先生，但係外檔係咁鏟啊，絕塵啦，同埋西部飛行嘅，攝住好位喺內檔第5位就見到雙股啦，暫時第6位見到騎緊上嚟，最好不過啦，後少少見到咩外檔帕拉斯啦，拍住就威展多一對，暫時比較後少4隻馬呢，就係見到呢，就係嗰啲咁嘅派風彩啦，同埋啲咁伯樂都唔夠快嘅，咁啊快速寶貝今次係放唔出，包括話咩無地利落都由前搭後，佢哋放頭馬10個買到啦，跑到之後差唔多400米到前面放頭輕鬆黐欄快百家樂啦，佔先過嚟馬位，外檔拋出嚟就係外側嘅來佛先生，第3位呢就中間守住內檔第雙股，第4位見到踩緊踩緊上嚟就咁啊西部飛行啦，中間撳翻住少少呢就係絕塵啦，後邊第6位鏟緊啦，你見到咁啊最好不過啦，咁啊西部飛行走外檔嘅，後少少暫時見到派風彩啦，中間就威展都上翻嚟噶啦，比較後少少嗰啲馬呢，暫時仲係呢咁快速寶貝包咗落尾就法拉斯啦，出咗內檔打出外檔出無地利落咁啊，好啊，仲有隻馬就係咁啊伯樂噶，好啊，到到最後300零米前面首隻內檔出頭就係雙股啊，呢個時候即係中間騎咗上嚟，百家樂散單地，來佛先生衝落去麻麻地，中間上嚟整啲咁啊最好不過上咗嚟噶啦，第4、5位先見到呢咁法拉斯同埋西部飛行，大外檔見到來佛先生衝得好勁嘅，對我100厘米到最點，前面仲係未斷就係雙股啊，但係呢個時候衝得好勁嘅來佛先生中間最好不過，內檔上嚟威戰刀，中間都算得上得嚟好勁就係法拉斯，個終點上法拉斯有贏跑，裏面就威戰刀第3名來佛先生。
法拉斯贏喎，哇！呢隻馬12倍，呢場真係好睇得好睇，但係唔係好冷都係嘅喎， 6倍嘅啫喎， 6倍邊啫喎。 2號、1號同埋9號。係啦，威展都跑第2啊！哇！呢匹老馬真係第16個連贏位就2，唔係12， 12啊，12 30倍。倍啊，30倍。唔係好分喎，以為爆冷添，睇得個賠率。好犀利呢場真係。最仲有不過衝落去唔係咁多咯，200米見到一衝落去彈唔嚟就弊家伙。威展都唔知點解個頭咧喺直路中間個頭都仲係歪埋一邊嘅喎。係啊。係拉翻直個頭先衝到上嚟。睇衝線鏡頭啊！一到出頭咧就係洛費先生，但係衝嚟唔係咁多，中間攝上嚟就係法拉斯，裏邊就黃威戰刀，第3位仲係洛費先生，第4咧應該就係百家樂嚟，同埋雙股成堆馬，買風彩12-19啊！暫定賽果。第6場係5班跑1350米嘅。幾場啦嚇，謙瑞嘅馬係老啲㗎啦，咁但係呢班咧就可能有得搏下嗰隻啦。130會唔會好追啲啫嚇？金馬食力，冼文樂今晚唯一外線咗嘅，唯一我先作嘅。瀟灑猛龍啦，上車爆大冷，啱贏完啦嚇，40倍，跑得都唔係好硬淨嘅馬嚟，睇個樣都唔似呢班啲馬。阿圈有馬啦。好啦，睇下隻1號馬謙瑞，近績你真係揀唔落手咁噶啦。咁但係呢啲馬跌下跌下咧，咁佢就5班就有得撈下咁啦嚇。咁落嚟呢一度啲對手又唔同啲噶啦，弱好多噶啦。呢場就好似冇乜邊隻中意，除咗係金馬食力，但係金馬食力而家睇賠率咧，你好似冇得買咁。係咯，咁等間睇下最後階段會唔會有驚喜啦？依家就絕對冇驚喜啦，問啲噶啦，都問啲嘅啫。17蚊，掹到2倍都偷笑。哇！打中上馬添嘞喎。係啊，得翻8分鐘。咁上次佢輸俾科倫精英嘅，不過嗰場係草地賽事嚟嘅。咁贏嗰隻永盛金寶啊，再出都繼續上名嘅。隻3號啦，瀟灑猛龍。瀟灑猛龍上一場就呢個路程由頭放到尾翻嚟贏。咁啊，所以而家都有啲飛嘅。上次嗰場就30分頂嘅，咁呢場係40分頂。但係尾輕幾磅咯，跑高半班就係。咁啊，但係真係對手各有缺點咯，包括佢自己都有缺點。係，包括佢自己冇錯。咁真係問題啊！佢贏完都重咗11磅嘅。萍水相逢啦。呢隻係跌咗17磅。呢17磅。係啊。我劉志深先生可能都係樂富威揚，跟住睇睇。均速中距離馬，但係近況就好似麻麻地，好多時帶下都唔到嘅，狀態問題。佢又重咗18磅嘅馬匹體重。好啦，再睇呢隻咧就係贏家寶寶嚟嘅6號。都有少失望嗰啲嘢馬，失望啦。即係今季成日得個近。
上場都跟住好位㗎，爛地變化地，一直路一騎落又冇。二三位咁。熱下佢都唔知到邊㗎啦。但係我咁睇法喎，佢雖然話沙地7-0啫，咁但係咧你睇翻佢近兩場1050米咧個勝負距離唔係話太遠嘅。咁啊今次加程一搏行。不過其實由上季尾已經係咁㗎啦，係近。跟住季初我都以為佢呢隻馬會今年可能會有突破，但係跟下，原來呢隻馬就得個近嘅。咁總括嚟講，佢都係放好嘅。放開流啦，流一定冇啦，放都唔到。臨場都幾 fit 嘅隻馬。黃金精彩，馬房有勢喎，咁但係隻馬冇飛喎，咁即係好尷尬啦嚇。跌咗30磅。8號啦，聯一火花。呢隻上季尾差唔多贏一場，又係都輸好多場。因為佢真係，如果計馬佢真係跑唔翻啦。嚟到澳門第一季嘅時候，嗰陣時相當犀利，贏5場，一路贏到上去頂班，一隻5班馬贏上頂班啊！幾難得啊！跑得啦，跟住跑得又點呢？上場105後追第二。華而不實啊！唉，呢啲馬。華而不實。佢睇佢好睇噶，係嘛？睇得，又唔跑得啊！佢又唔係唔跑得啊，但係又唔係好硬淨嗰種咯。佢唔出頭啊。係咯，華而不實，實而不華就好喎。睇樣點似係5班馬。咪就係咯，所以咁先至激死啊！9號南方之星。冇信心你睇佢都。其實呢隻馬沙地1300係好嘅，即係過去嘅賽績。但係而家整多50俾你喎，佢冇信心。呢50可能，不過佢未跑過啲，係隻馬本身啦嚇。睇隻出奇制勝先喎，未到白玉靚馬。狀態 keep 得到嘅，夠唔夠跑嘅啫。上一場跑第3就30分頂嘅賽事嚟嘅，今次又跑40分頂。而家咪就話佢對手啊，輸咗個質。不過又係嗰句喎，今晚啲睇落輸質素嗰啲跑得幾好喎。啱啱有隻傾城啦，你睇下。咦，你又出呢一句啊？咁你唔係喎嗱，摩加里嗰隻買明係低㗎啦，又有。今晚真係頻頻。要重視喎。你唔好話喎，今晚好多。係啊，頭先你傾城都係咁講啊。係咯。好多啲咁嘅馬，你李森嗰隻聖拉格都係啦，係咪先？嗰隻更加添啦，嗰隻。睇埋隻12啊，白玉靚馬，匆匆再出嘅。白玉係啊，真係好表現噶啦。計埋呢一場3月份跑咗4場啊。咁我諗佢盡下人事都係得個3344嘅啫，我估佢呢隻。睇睇第9場嗰個正式派賽啦，跑第1名咧就12號嘅法拉斯，獨贏61蚊，位置26蚊。第2名就1號威展都位置19個半，第3名就9號嘅萊佛先生位置25蚊，連贏306個半，3重就喺3018蚊。1搭12位置 Q 89蚊，9搭12就係83蚊，1搭9 63個半啊，睇埋有孖寶。正獎43個半嘅啫，安慰獎啊得啖笑，19個9，真係安慰啊！喂，夠晒安慰，夠晒安慰。咁啊，金牙實力大熱門2倍，2分鐘時間，跟住佢金牙實力2分鐘。咁啊，史文樂就今日就1 win， 2個第2，一個第3嘅。1 win。即係好嘅話，我博謙瑞啊1啊，睇下會唔會好追啲1350。哦，老平啊揀1，圖就真係問啲嘅啦，隻馬暫時依家。謙瑞，跟住再影住嘅金牙實力2倍，暫時斬下。仲有咩要揀？我想慢慢度，揀隻2號，好啊，金牙實力。順啦。
1、2揀咗，到子文度下先啦，唔使急。係啊，慢慢嚟。哦，我有晒噶啦，心中有晒計劃噶啦。有晒計劃，睇下我哋揀啲咩先啊？冇啊，你睇個樣，你都要睇下呢只噶啦，仲使講啊，係咪先啦？好得係嘛？1、20，擺明華而不實，你都要諗佢啦。咁咪點啊？有時。即係都係嗰句啦，係嘛？靚仔冇本心咁，大佬唔靚仔一樣冇本心嘅啫嘛。咁啊，梗係揀個靚仔啦，係嘛？即係跑得就係咁啦。樣唔靚嘅馬唔係一樣會跑得唔好啊？咁啊，揀隻靚樣嘅。仲揸一隻，等陣啦。安仔啊，等下安仔揀埋。我哋揀120，藍燈未着嘅。120揀咗我哋。120。係。哇！嗰隻贏家寶寶有飛，不過唔係咁中意啊嘛。20，我隻9啦，南方之星。1、2、90。藍燈着咗啦，黃金精彩啊呢隻啊，話到1300其實都入個位嘅。咁有幾隻啦，譬如南方之星啊，本身沙地都係1300路程係比較好。可以搏下啲冷門嘅呢場都，因為要即係金馬食力就熱晒，咁啊另外就跑得，話跑得16倍喎，子文。冇辦法，呢隻馬係都係華而不實，佢根本就唔係話好有機會嘅馬。咁但係搏下啦吓，落咗馬咯，金馬食力收肚帶啦，穩陣起見。好啦，咁啊連一火花，咁啊由二上馬磅下都去到集前噶啦，咁啊另外其他啲南方之星啦，咁啊然之後就出奇制勝，上次路程咁短咧，呢馬都跑得唔錯。今次就對手強咗咯，其實佢狀態好嘅，同埋我都係略嫌佢體重都係偏重少少，個馬體重雖然話佢今次都跌咗14磅。藍燈啊着起。第二門就係2號馬嘅金馬食力22蚊嘅獨贏，亦都係大熱。紅燈着起啦。好啦，轉紅燈啦，咁啊今晚最後一場啊本地賽事，咁啊5班130嘅賽事，咁啊馬匹亦都準備入閘噶啦。跑完之後呢，就尾場都仲有場新加坡海域轉播賽事啊。係啊。好啦，有啲馬匹準備拖埋去集箱度啦，金馬食力慢慢拖埋去噶啦，跟住有南方之星，南方之星咁啊搞個嗰個蒙頭布，咁啊金馬食力都係啊，咁啊蒙頭入閘嘅。好啦，到閘前咁啊打側個身，後邊白玉靚馬都慢慢拖埋閘箱度啊，因為由於130，咁啊閘箱後邊嘅空位就比較少，咁而家就都馬匹係順序啊，咁啊拖埋去噶啦。好啦，咁啊又要兜兜圈先。今晚埋單計數啊，冼文樂咁啊，淨係贏咗一匹啫，浩傑日勝啫。咁其他在心中啊，白玉先生啊，走先啊，都係位置馬。好啦，仲未搞得掂，金馬勢力。越拖越後添啊！好啦，咁啊，重新再拖埋喺閘箱度噶啦。
好，今次有啲好轉噶啦，慢慢拱埋去閘箱度，入咗一半。好，閂埋去閘箱，搞掂。其他馬匹白玉靚馬同埋南方之星亦都準備拖埋去。第二匹馬入閘啊，南方之星都搞掂埋噶啦，白玉靚馬。跟住睇下，哇，越拖越後。白玉靚馬，跟住有萍水相逢，亦都準備拖埋去。好，向後褪啦，褪到閘箱先擺翻正個身啦。好啦，開始掉頭，擺正個身先，掀咗個黃布啦。都跑得幾密噶，白玉靚馬。隔籬咁都見另外一匹萍水相逢都準備等緊噶啦。好啦，擺正個身噶啦吓，到入咗一半。雷鳴都幫幫手啦，下一拍。拱埋佢入去，閂埋閘箱就得啦。爭少少喎。好，閂埋閘箱，其他馬亦都準備入閘啦，包括萍水相逢。後邊拖埋嚟都仲有樂富威揚。樂富威揚亦都準備拖埋啦。另外瀟灑晚龍亦都拖埋嚟。好啦，排住隊埋嚟啦。贏家寶寶，而家入閘嘅馬匹瀟灑晚龍啦，跟住就贏家寶寶同埋黃金精彩。謙瑞入先喎，原來謙瑞就順利噶啦，呢啲老馬咧都上陣咁多次都冇問題噶啦。跟住贏家寶寶啦，搞掂埋。再入閘嘅馬匹咧就黃金精彩嘅，跟住後邊就出奇制勝，然之後就聯一火花亦都拖埋嚟啦。好啦，仲有3匹馬未入閘嘅，聯一火花、跑得同埋出奇制勝。入閘嘅程序，係金麻食力就稍為即係嘥咗啲時間嘅啫。好啦，跑得入埋，跟住聯一火花亦都入埋。我哋最後入閘馬匹有出奇制勝。好啦，出奇制勝未擺翻正個身啊！好啦，出奇制勝亦都入埋閘。第6場賽事5班1350嘅賽事，所有馬匹已經準備好晒。黃旗啱啱舉高啦，準備啦。好，一出閘嘅時候咧，就見到咧入邊內檔啊，聯一火花比較快少少，跑得響外檔啊，查一聲亦都唔錯噶。跟住有出奇制勝啦，拍住贏家寶寶，外邊樂富威揚，樂富威揚之後萍水相逢嗰內檔啊，亦都相當之快啊。再另外嘅馬匹啦，見到咧嗰隻謙瑞亦都唔錯。跟住嘅馬匹咧，先係叫南方之星啦，後邊些少咧先係見到另外瀟灑晚龍。再之後咧先係見到黃金精彩，包晒佢白玉靚馬嚟噶，跑咗400米路程左右啦。前面嘅馬匹咧跑得樂富威揚啊，同埋內檔聯一火花比較快少少，中間有嗰隻贏家寶寶入邊內欄呢有隻出奇制勝，外檔亦都見到啦金牙食力啊，然之後咧就拍住隻萍水相逢，大外檔南方之星啦，跟住謙瑞又褪到尾4噶，跟住白玉靚馬之後咧先係再見到後少少啦黃金精彩啦，同埋瀟灑晚龍一對馬包咗落尾噶啦，開始轉彎嘅啦，樂富威揚贏一戰些少，聯一火花守住第二，跑得金牙食力啊，踢出外檔啊，入邊內檔有贏家寶寶啦，出奇制勝，大外檔就南方之星啦，中間有隻萍水相逢嘅，後邊先係見到白玉靚馬啦，啲馬較後少少位置有啲謙瑞噶啦，進入正路嘅時候，聯一火花仲係佔些少，但係跑得金牙食力啊，南方之星啊響外檔啦冚上嚟噶啦，出奇制勝都響中間位置噶啦，呢個時候一對馬鬥啊，跑得同埋金牙食力比較快少少，南方之星一路咧都頂住喺第3圍度，去到終點前啦，一對馬叮多馬頭，金牙食力同埋就跑得，結果要影相，第3名呢就嗰隻南方之星。呢馬真係唔似呢班咁，但係冇辦法鬥落去咧。我睇落金麻食力贏。
應該都仲係 head 住嘅，head 住隻10號嘅。唔係，佢曾經一度過咗佢嘅。過咗啦。過咗啦。如果睇佢騎師嘅終身影，點前佢反先翻啊！睇騎師嘅身影，佢就應該就壓住隻跑得。2搭10嘅連贏位係7倍嘅啫。哇，得12蚊。哇，分咗9喎，3重彩。哇，真係一額汗啊！如果你買咗隻2號 win，哇，2匹馬彈嚟後面隻9號好遠嘅。入正直路啊，黐爛嗰匹就係聯一火花啦，咁啊中間上嚟啊白鼻梁就係跑得啦，外邊黃帽就係金麻食力，再外啲係見到隻南方之星嘅，單打獨鬥咁啊兩隻馬。係咯，咁啊係佢好養啲，變咗可以冚下咯，係嘛？咪但係贏起上嚟都比想象中險啊！險啊，真係險啊！出奇制勝跑第3咧，要影相啦，總之就係啊。一對馬跟嘅位都跟得好靚噶啦吓，咁啊雖然話直路就掟出外檔，但係起碼唔使話支支助助啊，有啲影響。咁啊，南方之星跑第3，出奇制勝跑第4。南方之星80倍噶，80幾倍嘅，3重彩係分呢隻嘅，分呢隻啊真係。差唔多類型嘅馬咯，出奇制勝同南方之星係蝕晒個班俾你。好啦，睇下直路啦，跑得同埋金華實力一對馬已經拍住鬥啊！好啦，金華實力贏咗啦，都睇到啦，都分到噶啦，係啊，影相就穩陣啲啊。都起個孖啦，唉，今晚阿斯文樂嗱都好啦，咦地。我大舉出擊噶啦，今晚史文樂。不過俾我哋即係阿文東講，即係贏得比我哋預計當中係險啦，險啊，係啊。因為跑得呢啲其實就暗牌馬嚟嘅。你因為金華實力12個6嘅咋？好啦，我哋睇下贏得好險嘅第6場嘅暫定派彩先啊！跑第1名2號馬嘅金華實力啊，獨贏派12個6嘅位置係派10蚊7號。跑第2名10號馬跑得位置係派22個半。跑第3名呢係9號馬嘅南方之星啊，位置派52蚊嘅，連贏位2搭10係派79個半。3重彩2號10號9號係派2011蚊。跑第4名11號馬嘅出奇制勝，頭馬贏2馬，短馬頭位第2贏第3，三又4分3馬位。頭馬跑出嘅時間1分22秒8嘅，都算係咁啦，條 Q 真係，你話個 win 啊12個6，條 Q 差唔多接近8倍。係3重彩啊，真係唔錯喎。嗯哼，真係9咯，差唔多2000蚊鬆啲。9有時又未必 hold 得到嘅。即係你呢啲馬佢1300係好嘅，我搏呢啲啦，最後都揀埋佢。兩個爭少少啊，兩個都啊。咪有1兩步咧，見到隻跑得好似想揮 back 嘅，係啦，喺裏面咧再衝曾經一度係咯，曾經一度佢好似我以為跑得上翻嚟嘅。冇彩嗰個係史文樂啫。係啊，係頂得住。哇！呢隻驚風散啫，呢個12個6真係風散，冇開玩笑啊！真係。即係驚風散，一個短頭位嘅啫。而家最慘咧，你跑得呢場咁冇水準啦，你第日對住啲成為熱門咧，你又唔知佢跑成點。真係，唉，即係所以你好怕呢啲。啊，你今場人哋一枝獨秀咁冇實力，你幾乎鋸咗人哋係嘛？即係諗住下次清除晒所有障礙嘅時候咧，佢又唔知跑成點。祝你好運啊！下次真係祝你好。咁唔敢。新加坡有隻馬。不過呢場都算係咁啦，跑得打搭2場都跑得好，好熱嘅都係啊。好啦，見到史文樂咧出嚟影頭馬相，咁都算係保中噶啦。上次金華食力就直路中間透出咗翻嚟，就俾外邊隻科倫精英過嘅。科倫精英聽日跑喎，聽日跑啊，係啊。呢啲馬咪好賭咯，個數據一轉翻沙地啊，你又咪有信心？咪用咗史文樂之後咧，1V1Q 噶啦已經。
應頭馬上。咁新加坡下一場賽事應該加時間喎，嗰邊沙圈見到仲有7分鐘嘅。哇！即加咗5分鐘。騎師未上馬加咗係咯，嗰邊就仲有7分鐘係咯。我哋都加翻嚟啦。好啦，睇下第6場澳門賽事嘅正式派賽啦。跑第一名2號碼嘅金牙食力啊，獨贏派12個6嘅，位置係派10蚊7毫。跑第二名10號碼嘅跑得，位置係派22個半。跑第三名係9號碼嘅南方之星啊，位置係派52蚊嘅。連贏位2搭10係派79個半。三重彩2號、10號、9號係派2011蚊。位置 Q 派咗2搭10係派36蚊，2搭9係派79個半，9搭10係派387個半嘅。孖寶派咗正獎2搭2係派40蚊5毫，安慰獎2搭10係派60蚊5毫嘅。我哋澳門嘅賽事6場呢就已經順利舉行完畢啦。新加坡都尾場啦，第10場啊，4班跑呢個1200米。